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indy 啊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嘅 channel。我係一鳴。咁其實好多香港客戶咧，佢揀國際花城咧係衝住湖景過嚟嘅喎，但係其實唔係套套樓都睇湖景㗎。咁啊係，佢梗係有佢嘅方向位去設計啦。同大家介紹下，成個國際花城係1500畝嘅，咁佢湖景係佔咗300畝啊。其實睇湖景嘅數量都係算多㗎，但係唔係每一套都睇，因為嘅話佢一共分5期去開發。有4期已經係賣晒㗎啦，咁5期嘅位置咧，其實係喺最後邊嘅呢個位置嚟㗎。咁現時嘅4棟同埋6棟，我哋嘅5期2區嘅4棟6棟咧，已經係售罄嘅狀態啦。剩翻嘅咧就係3棟咧係僅可以睇湖嘅，咁3棟嘅02戶型咧，而家都係售罄嘅狀態啦。剩翻我哋嘅03、04係110平方嘅，係可以睇到湖景嘅。仲有呢個126平方喺後邊嘅話咧，呢個01戶型咧就係睇遠景啊。所以一鳴我哋都要同我哋嘅香港朋友講清楚，你係衝住湖景過嚟，但係真係唔係個套套都睇湖景啊。我而家110嘅咧都可以睇到些少嘅湖景，唔係話全景咯。係咯，係咯。聽講係精裝第4代閘喎。係啊，坦洲嘅第一個4代閘喎。係，亦都係，我覺得係算係唯一㗎啦。而家，尤其是喺坦洲呢個地方，真係唯一一個4代閘，所以佢性價比係好高嘅，亦都係吸引咗好多港澳人士，就係呢個原因啦。係啦，咁就一齊欣賞下我哋嘅湖景大閘咯。一鳴啊，係咁錦繡國際花城咧，佢有15000幾戶喎。冇錯啦。按照一家3口嚟計嘅話，有成幾萬人嘅一個大盤。係啊，都去到5萬左右咯。咁而家居住嘅香港居民，據說啊都有6000幾人㗎啦。咁大社區咧，通常嘅通病咧，肯定就係人多雜，連坐個電梯都會多人啲嘅。呢個就係梗㗎啦，所以佢分為5期去開發，每一期咧都係分開咗片區去管理嘅。而且嘅話咧，呢個社區咧，佢係做唔到人車分流嘅，所以你會見到通街都係電車、電動雞。會咯，呢個亦都係佢需要去改善嘅一個因素咯。我覺得啊，去提升好佢嘅物業嘅一個服務咯。係啊，同埋我哋網傳咧，呢度嘅物業管理咧，佢嘅響應咧係會慢啲嘅。嗯。所以其實香港人又真係適唔適合咧？你覺得？因為你始終係大宅啊嘛。嗯。首先嚟講咧，佢咁大嘅片區，佢嘅物業服務管理咧，始終係爭少少嘅。呢個第一個。第二個咧，你係一個生態嘅一個，你好似係一個元能咁啦。嗯。一個居住環境，咁你最緊要考慮嘅，你喺呢度住得舒唔舒服，同埋咧，你上車嘅銀碼 O 唔 OK？你唔係話日日翻嚟呢度住嘅，所以你啱先提到呢一方面咧，確實係我哋嘅物業同埋我哋嘅開發商係需要去考慮嘅問題，提高佢嘅品質服務，係啦。係啊，因為而家多咗咁多港人咧，大家對呢個生活水準嘅要求係高咗嘅，所以我覺得錦繡國際花城咧，佢係真係要不斷咁去完善佢嘅物業㗎，同埋其實住喺度最舒服嘅地方，真係因為呢個湖。你諗下，朝早起身可以喺度跑下步，健下身，晚黑可以一家大細出嚟散下步。佢湖邊咧仲有呢啲綠色嘅草地咧，又可以露營，又可以 BBQ 喎。都舒適嘅，其實你要綜合。所有嘅盤咧都有佢嘅優點同埋佢嘅缺點啦，即係只要超過70%、80%你可以接受到，我覺得呢個盤就 OK 嘅咯。同埋我覺得佢更加會適合啲揸車嘅朋友咯，你覺得係咪呢？因為佢畢竟佢唔係喺中心鎮嘅，即係我哋坦洲鎮嘅中心，佢喺遠少少嘅位置，咁離合盛百貨或者優越城啊，甚至乎我哋三毛啊，或者係呢一個華發商都啊，距離會遠啲喎。都未必㗎，因為有一部分嘅香港、澳門嘅朋友咧係喺55到65之間嘅嗰個年紀啦。係咯。咁所以我哋樓下咧就有我哋嘅大巴去翻到香港嘅，都交通方面咧都 OK 㗎啦。咁包括佢社區嘅一個商業嘅服務啦，你買餸啊、購物啊都已經有齊晒㗎啦。居住嚟講都算綜合嚟講方便咯。佢嘅巴士即係直通巴返香港咧，就係星期1至5咧係1班車嘅，星期6日有2班車。係。咁大概就係125蚊咧，你就可以坐車返到香港，係由呢一個樓盤返到香港市區喎。冇錯啦，係值得嘅。
所以都係方便啊。都 OK 㗎，你綜合考慮咁。義不容辭，我哋睇睇個示範單位，睇下符唔符合我哋港人居住嘅一個 size 啦、一個格局啦、戶型啦，係啦。翻呢個就係126平方嘅示範單位，睇下佢實唔實用。OK，一嚟睇睇咯。佢寫住3房嘅，其實應該係3+1。哇，都舒適喎，成個格局都生現咗好多啊！哇，南北對流，南北對流。不過佢個露台好長喎。露台大咯，露台嗱。應該有10米啊，差唔多10米。露台都好舒適。而且佢係 L 字形嗰種，幾通透。好舒適。不過呢個戶型要留意翻嘅就係佢唔係睇戶㗎。你唔係每一戶都係睇戶㗎，呢個只不過係示範單位嚟㗎。係啊。上到實體樓嘅呢個唔係睇戶景㗎喎。現時賣嘅呢個126方係睇花園嘅，但係格局係一樣1比1。138嘅先係睇戶景嘅，同埋110平方嘅連4戶型係嘛，先係睇戶景嘅。好通透喎，佢成個戶型。你睇下呢個格局，可以放6人位。都 OK 啦，開間夠闊綽啊！佢仲有個生活露台可以做洗衣房嘅。對流咯，做到係對流嘅咯。而且佢即係房產證上邊係寫3房，但係佢呢個空間咧係贈送嘅。係贈送面積嚟㗎。係啊，呢間房佢到時係露台交標嚟㗎，哦、所以佢窗戶係咁樣開嘅。哦，啊，咁樣就要自己做翻呢個造型。咁而家呢期嘅4代咁，佢贈送面積真係超高嘅喎。比以前係真係高咗好多啦。實用率好咗好多咯。係。啊，同4代站冇咩區別㗎，佢啲實用率。啱先嗰度有間房，咁呢度有個兒童房。係呢間房。呢度有個兒童房。放米5床咯，呢度。係米5床咯，作業台咯。呢間房就會大啲。呢間客房就會大啲。連通翻露台。連通露台嘅喎。係啊，而且我哋而家賣嘅5期2區咧，全部都係朝南。咁呢個係睇園林景觀咯。係啊，到時睇園林朝南，而且嘅話。特價單位低樓層9000幾單價，9000幾係啊！諗下110萬左右就可以上車，126方嘅4房喎，南北通喎。聽講而家香港客戶嚟講有低首期上車喎。係啊。有冇啊？有啊，6萬蚊咋。哇！呢個主人房270度嘅採光，幾正。實體都係交標都係270度嘅，只不過就唔係睇戶景。戶景嘅賣晒啦，51搶晒啦，冇辦法啊！所以喺坦洲冇呢啲戶型，冇啊！4代宅嚟講㗎，呢個盤係第一個咯啊！性價比好高啊！希望接落嚟出嚟會更多嘅生意，同埋更多為我哋港人着想嘅一啲戶型設計咯。呢個帶埋浴缸，大佬你睇下嗰個。可以做到浴缸喎。係啊。有埋浴缸、乾濕分離、洗手台，成個廁所都好似我間房咁大。實用率真係好高啊！你睇下呢度呢個衣帽間，成個衣帽間對女性朋友嚟講好友好啊！話120幾個方客，實用率係去到140幾咁啊！係啊，成個140方嘅大平層咁喎。OK 喎，好靚仔咯！去睇翻另一個戶型，呢個就係交樓標準，係啊，帶大家睇翻，睇實際啲咯，係咪啊？1比1嘅咯。係。哇！睇翻佢嘅一個交樓標準啦。呢個係138嘅，但係佢交標係一樣嘅。你有冇發現咧？佢呢個戶型咧冇好多承重牆啊。係。有冇嗰種好似板樓嗰種感覺？冇錯冇錯，即係可以好多時候可以自己去改咯，去修改咯嚇。呢個就係我哋成個交標嘅用材料啦嚇，品牌啊材料啊。你睇翻佢。呢個138嘅。呢個係銷量最好嘅呢個戶型。係咯。呢個咧就真真實實係睇戶景嘅咯。係啊，就賣晒啦，冇辦法。等下一個加推咯，下一棟。唔知幾時啊？可以睇翻成個開間係真係好闊綽。你可以睇到幾正。2、3、4、5米嘅一個開間啊，南北對流，雙露台。呢個露台先巴閉啊！哇！可以做一個花槽啊！呢個位。你睇到成個露台。哇！贈送面積夠大，呢個咧就真真實實係睇我哋一線戶景嘅啊！佢個闊度有2米啊！有啊 ，OK。佢個長度有8米幾啊！所以話點解呢個戶型會賣得好多咧啊？咁我哋再睇翻成個格局啦啊！觀眾嘅眼光係雪亮。係。入門咧就係有我哋嘅智能嘅一個家居啦啊！
3+1嘅鎖啦，呢啲都係膠標嚟㗎啦。咁就入門有我哋嘅一間房，全景嘅落地玻璃啊。呢間都係露台佈件，所以都有贈送空間。兩個洗手間咯，做到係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咯。你睇翻個廚房，個廚房好似細咗啲喎，我覺得。廚房細咗少少咯。係啊。如果係按照呢個面積嚟講嘅廚房，真係做細咗。係。因人而異咯。如果係你平時煮嘢唔多嘅話，都夠晒嘅。而家叫美團叫外賣好方便啦，喺大陸。可能就係考慮到呢層，而家啲後生仔啊唔中意煮飯啊，係啊，所以佢將大部分嘅空間咧已經去咗分化咗啊。呢個生活露台都唔細啊。睇翻個房間咯，入門有間房，呢個係第二間房。你有冇發覺咧？佢改善咗好多，駁咗窗台啊！竟然所有嘅窗台都駁咗啦。以前嗰啲唔駁㗎。係啊，咁啊顯示到個房間會更加大咯。好多人唔中意窗台，覺得佢好壓嘅。OK。睇翻呢個有冇？哦，呢個係連通翻佢露台嘅。係。呢個同露台都係合一嘅。係啊，攞嚟做書房啊呢啲。但因為呢間房都係睇湖景咯，包括我哋睇翻個主人房，即係4間房會唔會俾到驚喜我哋 ？L 字型大飄窗，4代閘嘅標配啦。呢個主人房就冇得講㗎啦，270度嘅採光，一線湖景。呢間房夠大夠市正，採光夠猛。而且咧，啲4代閘都有窗台嘅，佢冇啊，幾好啊！實用率高咯。係啊，超好啊，我覺得。怪唔知大家都中意呢個戶型，仲有個呢個主人房，連埋呢個衣帽間都係270度嘅一個採光啦。超正。你平時呢度攞嚟做書房都得啊，冇話衣帽間啊。洗手間又好闊。洗手間、浴缸都可以做埋。呢度都可以做埋個浴缸添。係啊，呢個預留做浴缸位嚟嘅。你睇成個洗手間嘅闊度，呢個洗手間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個平方度啊！呢個洗手間都成8個平方。咁就睇咗呢兩套咯。係啊，翻去同大家做過一個詳細嘅總結啦。係咯。一鳴啊，咁我哋睇完錦繡國際花城嘅示範單位啦，其實俾到香港朋友嘅一啲建議就係，其實呢個盤咧係真係適合你度假或者係養老嘅，係因為呢個盤嘅話，佢首先環境非常之好，300畝嘅湖景，有無盡嘅一個休閒空間俾到你嘅，而且嘅話瞓醒嘅話，你見到嘅都係呢啲園林啊、湖景啊，係令到你非常之放鬆噶，因為你喺香港咁高壓力。面對嘅石屎森林或者係工作壓力，甚至乎香港人工作到70、80歲仲喺度工作緊嘅，咁你買一間呢啲屋，6萬蚊首期上車咯喎，100零萬嘅預算，個零2個月嘅人工咯，都夠咯。係啊，當係俾自己一個情緒價值咯，我覺得作為一個都市人，呢個就係我覺得錦繡國際花城點解咁多香港人嚟買嘅其中一個原因，環境冇得頂。包括你4代閘咧，確實係改變咗好多嘅，實用率高咗好多啦。全線嘅270度嘅採光啦，南北對流啦，跟住佢嘅設計裝修又比較新穎啦，符合我哋現代人嘅一個居住環境啦，係好舒適嘅。銀碼細啦，樓下有巴士可以直達我哋嘅香港啦，上車容易咯。如果係考慮翻中山呢邊嚟居住嘅話，我覺得呢個盤都 OK 嘅，綜合嚟講6萬蚊首期就可以上到車。有興趣嘅朋友亦都可以 call 我哋現場睇樓。好啦，今期嘅節目就到呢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